咗呢個澳門運輸公務司司長，咁咪講咗呢個情況。係我添上係上次鄭伯嗰件事咁啊，而家跟進成點咧？係啊，上次咧我哋係幫阿鄭伯咧去跟進佢嗰個上樓房屋局啊，因為佢一直咧都係瞓呢個咧興隆樓個樓梯底啊，樓梯係啦，我哋而家到咗就係呢度係啦，咁啊幫佢跟進佢個個案咧，佢個個案咧就係一直都上唔到樓，10幾年咧都係瞓呢個樓梯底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去見咗呢個運輸公務司司長啊，希望咧可以係去酌情處理咧，處理翻佢個案咧，盡快安排咧上樓上呢個上樓務。咁我哋而家同鄭伯去打個招呼先。鄭伯你好，鄭伯，係我今日咧，我哋咧同咗呢個澳門運輸公務司司長咁咪講咗呢個情況，咁咧盡快安排咧酌情處理咧，俾你上樓啊！已經將你個資料交咗上去啦，係啦，咁啊到時咧有咩佢會聯絡我啊，或者係佢會聯絡你，應該佢聯絡唔到你，因為你冇手機 number 啊嘛，咁佢會聯絡我，咁我有咩咧我會同你講啦，第一時間係啦，咁你呢排有咩唔舒服啊你？冇咩唔舒服？哦，牙仲有冇痛啊？有痛啊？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有咩事？到時咧，你同我講啊，我幫你去跟進啦。係啦，希望咧盡快咧可以俾你上樓啦。係啦，好。咁啊，你再休息下先啦。有咩我哋到時聽日再去聯絡啊。OK， 好，唔該晒。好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盡快咧去將鄭伯呢個案件咧可以咧盡快去處理好。咁我哋咧希望可以係解決到呢啲弱勢社群嘅問題。係啊，冇錯。上樓夢真係好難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靠天助你啦。冇問題，我哋一齊努力加油，一齊努力加油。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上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